唔到你唔知謝霆鋒用咗以天王巨星經常出入嘅地方。今日嚟到 JW 酒店食飯，估唔到人均唔夠800蚊就有咁多好嘢食。呢個係今日嘅 menu。咁呢個包咧就係酸餸包啦。咁呢個最特別嘅就係呢一個醬咧，因為咧呢個牛油醬入邊咧係加咗 Baileys 嘅喎。邊嗰個咧係真係 caviar， 即係魚子醬啦，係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右邊嗰個咧係唔係真係魚子醬，係我哋用嗰個汁咧嚟整到好似魚子醬咁，咁雙重效果嘅，係啊。咁咧你可以撈埋落去嗰個蝦咧一齊食嘅。然之後咧，佢嗰塊嗰個片咧係越南嗰啲春卷咧，佢就將佢炸成咧可以撈埋一齊食嘅，有啲口感嘅。食飯就中意配紅茶啦。呢個中幾靚，佢係咧襯翻咧今年嘅馬年咯。我哋試下佢咩味先。呢個咧係2024年嘅酒啦。一支酒咧好啱女仔飲，飲上口咧甜甜地嘅，而且咧比較薄身啦，同埋佢嘅葡萄味好重嘅。今次嘅套餐咧有2款牛肉啦，一款牛肉咧係實淨啲，有少少筋，係牛嘅運動量大嘅肌肉位，肉質較為粗韌；而另一款咧肉質就筋少啲，比較細嫩啦。一個牛肉好唔好食，醬汁都好緊要㗎。呢度食飯，老闆好有心，仲有醬汁俾客人帶返屋企添。呢度服務真係超好啊！最後甜品係心太軟，中意食朱古力就唔可以錯過啦。入邊嘅朱古力好似火山岩咁緩緩地湧出，真係視覺同味蕾嘅享受啊！食上去非常濃郁，唔會死甜。飲埋杯茶暖暖個胃，唔滿嘅晚餐就3次。呢度嘅環境真係好靚啊！香港都有好多好地方值得去㗎，嚟到呢度簡直就好似去咗一個小旅行咁。如果你哋鍾意我嘅介紹，記得 follow 我啦。我係 Trini，我哋下次見。